各位同事大家好啊！今日同大家分享下乜嘢叫做崗位能力嘅盤點。乜嘢叫做盤點？其實咧，大家諗一諗，你細個嘅時候啱啱出世冇幾耐，可能係2歲3歲，你爸爸媽媽可能已經係帶你去學英文啦，或者學畫畫啦。咁點解咧？因為你爸爸媽媽幫你做咗個盤點，因為你係一張白紙，什麼都唔識嘅。咁佢就覺得你自細就應該要學嘢，學啲咩咧？學啲乜嘢咧？就係學英文啦，學畫畫啦，學彈鋼琴啦，類似啲咁嘅嘢。好啦，你去到幼稚園嘅時候，你又係一張白紙啦。咁幼稚園嘅老師咧係俾你哋學啲乜嘢？一樣係畫畫啦，講英文啦，學下啲1+1等於2啦，類似啲咁嘅嘢。係啦，幼稚園嘅老師已經幫你做咗盤點，你係什麼都唔識，所以佢係教你應該識嘅嘢。好啦，你去到小學嘅時候，小學嘅老師都已經幫你做咗盤點，知道咧你將來都需要做啲咩咧，學啲乜嘢咧？你要學中文啦，學英文啦，學算術啦，或者係數學啦咁。然之後佢就開始叫你去學啲打波啦，打羽毛球、打乒乓波啦，或者跑步啦咁。因為人哋已經幫你做咗盤點啦。好啦，去到中學嘅時候咧，老師又幫你做咗盤點喎，你應該要數理化樣樣都精嘅，係咪？數學啦、英文啦、化學啦、物理啦，呢啲都要識嘅，仲要加埋英文，要學多啲英文嘅，係咪？咁有啲人咧，有啲好嘅學校甚至會要求你一定要有一樣體育係要好嘅，一係游水啦，一係打排球啦，一係打籃球啦，一係打羽毛球啦咁。你每一個成長嘅階段都有老師或者你屋企人都會幫你做一個盤點 ，OK？ 去到大學嘅點咧？大學老師、大學教授就唔會幫你做盤點，佢就叫你自己做盤點啦。你就自己要揀科，你要讀乜嘢科？你有啲人會讀叫做商業管理啦，有啲人讀科學啦，有啲人讀工程啦，有啲人讀電啦咁就係。學校、大學就叫你自己要做盤點，你覺得你係乜嘢叻嘅，你興趣係乜嘢嘢，所以你盤點咗之後，你就自己會學揀科 ，OK？ 咁就叫做盤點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大家同一個團隊入邊，我哋首先要知道我哋團隊入邊仲有啲乜嘢嘢不足嘅，或者係有啲乜嘢嘢我哋識嘅，有啲乜嘢嘢我哋唔識嘅，我哋要將我哋所有團隊嘅能力做一個盤點。OK， 而每一個團隊入邊嘅每一個成員都要對自己有一個盤點。OK， 大多數人未入嚟我哋公司做嘢之前，我哋有個 interview 啦，有個面試啦。面試官可能係我，可能係當我，可能係某一個領導啦。咁同你傾偈嘅時候，佢問你識唔識得呢樣，識唔識得嗰樣啊？咁你多數都話識嘅。咁但係識唔識唔緊要，呢個唔重要。我哋無論你識定唔識，你入到嚟咧，我哋就已經係做咗個盤點。我哋所有團隊嘅人加起上嚟，我哋總都要識得嘅嘢，我哋已經做一個盤點，我哋就列晒所有嘅嘢出嚟嘅。咁呢度咧，大家可以見得到咧，我哋列咗好多嘢嘅。咁呢啲咧就係我哋所有同事都需要有掌握呢啲咁嘅知識。同埋資料 ，OK， 咁我哋就可以大家一齊做嘢嘅。好多時我哋咁講啦，你有十全十美嘅，你冇十全十美嘅個人，但係你可以有十全十美嘅團隊。OK， 咁我哋可以咁肯定就係冇一個人係100%什麼都識晒。OK。但係有啲人識得多啲，有啲人識得少啲 ，OK。但係唔緊要，我哋如果每一個人，我哋都係日日都喺度提升自己學習，不斷咁學習咧，我哋3個月之後，我哋個個人都會係多面手，都會做得好多嘢，都會識得好多嘢。咁如果我哋個個日日都喺度進步緊咧，我哋個團隊就越嚟越叻，越嚟越十全十美啦，好嘛？咁咧喺呢度咧，我就想同大家分享就係我哋做咗一個盤點，個盤點就係大家都要掌握嘅知識。咁而家唔係要求所有人都係100%所有嘢都識晒，或者係完全樣嘢都要知道。唔緊要，有啲人識多啲呢樣，有啲人識多啲嗰樣。譬如話我哋有啲人係專門做工程嘅，佢又對工程認識係多過我哋做銷售嘅。做客服嘅人咧，就對宣傳係識得嘅嘢就多過做工程嘅。咁但係大家都要識大家嘅其他嘢。你做客服都要知道個工程點做啊嘛，做工程都要知道我哋銷售嗰度點樣面對個客戶啊嘛，咁大家一齊去
交流，多啲嘅學識，同埋日日喺度學習同埋提升自己。咁呢個就係我哋所謂嘅叫做崗位能力盤點。咁我哋希望入咗嚟，我哋做我哋嘅團隊嘅成員咧，我哋日日都喺度學習，日日都係提升自己。我哋叫 continuous learning。OK， 我哋公司同人哋嘅公司，我哋嘅競爭對手咧，最大一個分別就係我哋係不斷咁進步嘅，不斷咁提升自己嘅，好嘛？咁依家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。聽日我哋有另外一個 topic，我哋繼續講，好冇？多謝。